嗱，最攞命咧就係推住嗰個咧就已經寒晒背，自己行路都有問題，跟住坐喺輪椅度嗰個咧仲鋸咗對腳。97歲咁啊，佢成日話佢自己聾，其實邊度係聾咧？同佢傾偈嗰陣時，佢都唔知幾精靈，跟住佢數1、2、3隻，佢又數到出。香港同埋澳門咧，其實已經成為咗世界嘅長壽之都，喺全世界裏邊排行咧數一數二噶啦。有陣時我哋喺街度咧都好容易都見到一啲咧就係70幾歲推住個90幾歲嘅出街，咁啊推住冇所謂咧，最慘就係話咧推住嗰個咧就已經寒晒背，自己行路都有問題，跟住坐喺輪椅度嗰個咧仲鋸咗對腳。我成日咧就鼓勵啲朋友咧就唔好偏食噶，咁啊最好就樣嘢都食啲啦。咁例如保健品要食啲啦，就算有陣時咖啡啊，我哋都可以食啲。但係咖啡我哋可以飲得更加會好啲嘅，有啲咩幫助可以更加會好啲嘅咧？首先我哋要知道自己身體嘅變化，一切嘅病源咧其實都係由炎症開始。咁點解身體會發炎咧？首先我哋要將我哋自己嘅細胞嘅含氧量咧提高啦，即係點樣咧就叫提高我哋嘅抗氧化。咁抗氧化其實係咩嚟？都係維生素嘅一種嚟嘅，同埋可以將血嘅含氧量咧提高。血含氧量提高嘅話，我哋嘅細胞自然咧就會有